即係你由我哋講緊我哋初識啦，即係有好多樂隊盛行嗰八幾年嗰陣時候咯，到而家呢20年咧，你睇到個樂壇有冇咩轉變？基本上冇乜嘅。即係你同阿妹做嘅時候，同而家楊千嬅咁。基本上係啲機器上邊有，我都唔知係咪叫進步啊，即係技術上錄音嘅技術啦，機器又唔同，咁當然會㗎啦。咁但係其實歌路其實差唔多嘅啫喎。就算你話睇以前嘅 band，其實好多時佢哋嗰啲音樂嗰啲 melody 嘅格式其實都幾流行㗎，只不過可能有啲人揈晒頭啊咁樣，但係其實啲音樂都係咁上下嘅喎，我覺得。即係個表達方式可能唔同，但係其實嗰個內涵啊，差唔多嘅啫喎，真係差唔多啫。以前唔會話之前訂啲歌俾你聽先啊咁嘅。係咩？唔會㗎，以前係去到錄音室練歌嗰度咪睇住份譜嚟咯。呢個都係一個唔同嘅。而家咧係好多時即係咪好咗咯？咁樣嘅。係咪好咗啊？唔係當你係機器咁嘛，俾份譜你咁，即係俾啲歌你聽下嘛，你多啲時間去消化。可以咁講嘅，但係亦都係一個原因，因為而家練歌少咗啦啲鐘。哦，咁你咯，你明啦。咁即係你自己早啲搞掂佢先，即係你自己搞到。其實你係即係嗰啲咩嘅 melody line 就乜嘢嘢俾你嚟講，你會拎得起滴到你嗰啲感情出嚟。或者你彈嘅時候會諗一啲嘢啊，想像緊一啲嘢 ，feel 一啲嘢咁樣。我諗會係比較慢嘅嘢咯，如果你咁講，比較 mellow 啲嘅嘢咯。mellow 都分好多種，你係比較感性嘅人嚟㗎。係啊，同埋我有一樣嘢可以講就話無論我彈 live， 其實好多時彈 live 添。最初咧，我係扮投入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真㗎。但係扮下一個係嘢就嚟㗎啦，原來。你有冇乜嘢想表達喺即係作為對住一啲即係香港嘅觀眾聽眾，你喺能夠幫助到香港樂壇，或者你睇到香港樂壇仲有啲缺乏，或者仲可以有啲咩潛質，而你會想即係可以講下表達下。其實我諗香港樂壇唔會太大變化咯。你講緊係嗰個 pop 嗰個市場啊，唔會有太大變化嘅。因為 music business 你就咁讀出嚟都有一半 music 一半 business 㗎嘛。咁你一定係要有，其實 more more business than music 嘅。咁一定係要大眾嘅啲嘢，大眾接受嘅。有時啲嘢你做得太唔係嘅時候，唱片公司都唔會制嘅。咁好正常嘅呢個。咁但係其實香港有好多其他人做緊其他嘢嘅。即係唔同嘅音樂嘅其實，只不過可能唔係話咁 mass 大眾嗰樣嘢。但係如果你講翻去個 pop 嘅市場，我睇唔到會有咩好翻天覆地嘅變化。因為20年都冇變，都唔點知20年啊？係啊，即係咁講啦，即係俾你參與到即係20年。我唔覺得會有咩。咁但係嗰啲其實而家周邊做緊啲唔同嘅嘢，嗰啲survive 到咯。香港有冇即係足夠市場？即係唔多啊，但係都可以survive。總會有嘅。你做呢隻碟嘅目的啦，即係為咩？可能即係做咗咁耐啦，都想出翻下自己嗰啲嘢啊，滿足下。我知道你又或者想做啲 relax 嘅碟啦。Ultimately 即係最 primary 或者係 secondary 嘅原因，即係第一、第二嘅原因係乜嘢？俾人瞓覺咯。真係純粹，即係唔係話好想自己整出隻碟就自己。我唔係諗自己先，真係㗎，因為真係好多人瞓唔到㗎，同埋好多人睡眠質素好差㗎。咁但係我而家 find out呢隻碟原來 more than that 啊，可以除咗瞓覺，我有一個朋友而家大緊肚會養胎咯，安胎咯，正啊，係啊，同埋有一個原來你出嚟有咗 Barry John 嗰個性格咁。你估唔到有個5歲嘅小朋友咧，佢每晚都要聽我隻碟先要瞓喎。咁咯，即係呢啲係 extra 嘅嘢，同埋有啲人會 email 嚟話即係我 inspire 到佢寫一啲劇本咯，去邊個參賽咁咯。
咁佢話如果入咗決賽一定會請我，咁當然最好。即係呢啲咁嘅嘢咯。有冇一個生活哲學或者一個做人嘅原則比較強㗎？對生命而家呢個階段啊，對人對事，你有冇抱住一個咩態度？正面啲咯，坦白啲咯，對自己都係咯。譬如你想做嗰樣嘢，當然唔係殺人放火啦，係嘛？你想做嗰樣嘢就做咯，做好佢咯。